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的生活有何意義？勞碌一生都是虛空，那麼活着在世是為了什麼呢？活着不如就當個快樂的擺爛藝術家，吃好喝好，笑看風雲變幻，追求讓自己開心的小事，例如研究怎樣把公仔麵煮出米芝蓮味道，跟貓咪討論人生哲學，把日子過成自己喜歡的樣子。畢竟虛空之中，快樂才是最實際的投資。傳道者用咗12章經文去描述一個好荒誕、光怪陸離、不知所謂、善冇善報、惡又冇惡報，呢個世界就係咁反常噶啦。努力同埋成果咧又唔成正比噶，咁不如我哋聽 AI 咁講 ChatGPT 話齋，活着不如當個快樂的擺爛藝術家，又好似幾好喎。咁上年呢，我就同鄭子梅咧一齊去睇完傳道書，我唔知道你有冇一種真係越睇越虛空嘅感覺啊？嗰個傳道者一開始就講睇咩都覺得好灰嘅，咁但係頭先咧你講到嗰個藝術家咧，有啲唔係好認同。我查過擺爛啊，擺爛就普通話去講噶嘛，咁我哋廣東人咧就會用 hea 啊、頹啊，或者積極少少啦，悠閒啲得唔得啫？藝術家咧，其實佢真係好開心噶，因為佢自己可以實現到佢自己個夢想啊嘛，咁當然係一個開心啦。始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藝術家好 hea 好負面咁樣，或者好耐先完成一幅作品，咁會覺得佢哋好似好冇效率。但係其實我哋有冇諗過藝術家咧，佢要求好高嘅，唔知大家有冇同藝術家相處過？冇相處過，但我最近咧睇過宋慧喬一個訪問，佢就話當年咧佢拍王家衛嘅電影咧，翻唔到去韓國咁滯嘅，俾人沒收咗張護照。咁我大概就知道你所講嘅藝術家啦。咪係咯，佢哋要求嘅作品好認真噶嘛，好嚴格噶嘛。其實佢呢個擺爛咧，或者呢個 hea 悠閒，都係一種佢嗰個思維角度、嗰個創作靈感嗰個模式嚟噶嘛。但係如果對一般人嚟講咧，如果用到呢個咧，就比較就適合啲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咧全世界因為經濟蕭條啊嘛，大學生咧出嚟揾唔到嘢做，咁點啊？咁就喺度躺平啦，喺度 hea 啦嚇，即係望天打卦揾到嘢做為止咁。咁但係都唔代表佢哋冇鬥志嘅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就唔係話想擺爛嘅，係因為現實真係好虛空啊！虛空呢個字咧，當然唔同嘅中文譯本可能有啲出入啦。喺成卷書咧，係一共出現咗38次咁多嘅。希伯來文咧，呢個字係解蒸汽或者係煙霧咁樣解啦。你搞咁多嘢，你努力又好，你做咁多嘢，到頭來都係一場空嚟嘅，係好唏噓。所以我頭先就話，我同你查考完呢個傳道書之後咧，我自己都會喺度停一停，諗一諗，究竟我活着嘅意義係啲乜嘢咧？咁我哋而家查緊會唔會係查完之後都係好唏噓、好虛空，可能都係捉唔實㗎噃。今日第一集真係唔知嘅，可能去到第13集咧，我仍然係解唔通呢個謎嘅。有少少背景啦，究竟傳道書嘅作者係邊個咧？可以話係眾說紛紜嘅，內容咧就好似係指向所羅門啦。但我嘗試引用楊醫嘅說法咧，通常咧聖經都唔係真係好在意個作者係邊個嘅，你只要肯定咧聖經是神所默示咧，咁就夠噶啦。或者古代嘅人咧，佢哋比較在意嘅係權威嘅根據，咁傳道書好明顯就係智慧嘅權威啦，同埋頭先我哋不停咁樣講一頭一尾咧，佢都係包住一個主題。叫做虛空，虛空呢個字咧就咁睇好似好消極啊，或者好負面啊，導致我哋要擺爛啊，引導我哋要過一個咁嘅人生啊，咁樣樣，似乎係有啲咁嘅意思喺裏邊啦，係好消極。但係呢個係似乎啫，但係我哋一路去查考嘅時候，可能佢又帶出另一種嘅角度。咁所以聖經嚟講咧，係有一個核心嘅信息，同埋佢有一個嘅價值觀俾我哋。